我要認我呢個奶媽做契媽，咁我要同佢咧結義母子。啊，認契媽啊，唔契得㗎，唔契得㗎。喂，局長認契媽點解唔得啊？唔通令你做契媽，因為你做埋奶媽？個菜真係唔知。嗱，我認咗佢做契媽，咁佢梗係錫晒我呢個契仔㗎啦，係嘛？第日我要飲奶水粥咯喎，仲好過開水喉啊！阿局長啊，佢嚟唔到㗎。嚇？點解？佢唔係本地人咯。唔係本地人一樣可以認契媽㗎？啊，我老實話俾你聽啦，佢係外國人，荷蘭國人，佢個樣唔同人㗎，我驚佢會嚇親你啊！哎呀，即係西人奶媽。